都係打麻雀有先有靚狗同。OK， 最近天氣開始變熱啦，咁大家鍾唔鍾意夏天？我哋廣東最長嘅季節夏天就快到啦。哇哇，三隻白板咩料啊 ？OK， 摸唔到第四隻。但係其實咧，呢三隻白板放喺手咧，個人係好緊張嘅。好摸對中。哦，哇哦！打隻白同而家拖牌啦，直接。唔悶啊，唔悶啊！我死拖呢隻三索啦。OK， 拖啱，三隻白板唔成，我搭車走噶。講起車，最近春暖花開啊，換咗部6座車同屋企人去自駕遊。我嗰部20款寶馬3系喺瓜子買咗16萬，瓜子比車相比嘅價高咗10%。點解買得咁高？因為我瓜子賣俾個人，冇中間商低價收加價賣，俾中間環節食咗嘅錢返去買賣雙方嘅口袋裏面啊。聽講買家都慳咗唔少錢。如果你哋要買車，我強烈推薦瓜子，賣俾個人價更高。OK， 咁而家叫胡啦。哇，好快好正，4隻馬。第3鋪，呢鋪卡窿多啲喎。OK， 摸到一索，咁就打兒童啦。哦，摸砍白同咁就隨便打隻6，而家入隻叫胡。OK， 摸隻5索，打隻6同，而家叫胡。羊先死啊！我哋差唔多，冇所謂。打返佢。而家等碰拖牌。哇！拆乜得錯 OK， 直接食咗白板馬。最後一鋪。碰咗東風先，咁而家挨牌叫胡。下家打遲一張同佢對死啊！打返佢。OK， 摸對4同，咁而家叫胡。唔要大童子得唔得？唔要細索子得唔得？7萬罰咗個字幕，好彩都冇返白板食啫。7隻馬哈，點讚接波啦，拜拜。